濕疹搞唔掂，仲越減越肥添。唔知你有冇聽過咧代償排泄咧呢4個字咧？其實佢就係我哋腸道受傷嘅時候咧最可怕嘅警號嚟㗎。佢就會喺我哋塊面度咧出疹啦，同埋咧出暗瘡。當我哋嘅腸道毒素咧無法完全排出嘅時候，佢就會咧透過我哋嘅皮膚咧作出呢個叫做代償排泄嘅情況。所以如果你真係想抗炎斷尾嘅話，每日咧就可以食1條嘅青瓜或者食番茄咧去補充我哋身體嘅水分，仲有維他命。喺夜晚嗰度就可以用一啲咧凍咗嘅毛巾敷一敷我哋嘅面，3分鐘咧都係有效㗎。另外，如果你個體重咧忽然間咧上升得好快嘅話，就係代表我哋個身體嘅代謝咧已經係出現咗紊亂啦。一定要戒走精製食物，主食咧就由粗細配搭，例如我哋嘅飯同埋我哋嘅紅番薯。最重要嘅一點就係管住你把口啦，唔好食咁多宵夜，仲有零食。記住啦，照顧好你條腸咧，皮膚同代謝咧就自然好。所以想針對自己嘅體質去設計專屬嘅飲食餐單嘅話，首3位留言咧抗炎斷尾，我就會送你15分鐘咧嘅1對1健康諮詢。快啲 save 低呢條片，仲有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！我哋下條短片再見，拜拜。